我到而家都未結婚啊，皆因我人優秀，梳靚個中分頭，去相睇揾佳偶。我識到位女啊友，佢誓願相廝守，要共我配佳偶喎。我呃佢有棟樓，吹水講身家厚，其實我係個打工佬。我吹自己係鑽石王老五，依家做緊金融嘅大戶。佢話自己都係千金小姐，想要光臨我嗰間韓舍。我即刻話我今日冇開車，佢話搭的士都無所謂啫。去到門口嗰度，佢先發覺原來我哋住同一棟樓。佢以為佢會執到寶，問天問地都會攞唔到，點知遇到一個大佬千坤，佢話自己撈得好掂，跟手佢兜巴星到我上天，話以後唔好再同佢見面。我只不過想玩個賢良淑德，點解而家啲人咁現實？我到而家都未結婚啊，皆因我人優秀，梳靚個中分頭，去相睇揾佳偶。我識到位女啊友，佢誓願相廝守，要共我配佳偶喎。我呃佢有棟樓，吹水講身家厚，其實我係個打工佬。認真係冇收，穿煲俾佢追瘦，女朋友反面，話俾我呃得透。當初認富有啲唔知沖生晒，我係塊空心友。佢心中愛自由，中意闊佬客，財有物質都有，要入住大屋，各樣要享受夠。點知而家我失業，搵兩餐自己食。